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峰，今日過嚟公園呢度介紹一支地圖俾大家睇下，係有公道呢個，我可以登上去睇下。哇！呢個公道寫得好遠啊！哇，1500米，再切一個，真係好勁！呢個仲有電量影視，後邊仲有側邊有燈，真係好勁！我調焦可以調焦，呢個工係寫得遠啲，但係公度好高。我開下側邊燈睇下，呢個係側邊燈 ，COB 燈，仲有暗，仲有紅燈，仲有哇超勁！呢條片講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